第122章，舒朝月就行咗過嚟啦，見到我咁求其啊，將吳雄打敗咗啦，佢梗係一面崇拜咁啊望住我啦。嗱，吳雄則係滿腔怨恨咁啊掘住我講啦：你哋死仔，你唔好咁得戚啊！同我哋閻羅門作對，你只有死路一條嘅啫。佢哋會幫我報仇啊！係咩？好似好犀利咁啊！放心啦，你哋閻羅門，我遲早都要佢哋冚包散嘅。想要佢哋幫你報仇，慳啲啦。嗱，講完我就叫舒朝月結束咗吳雄呢條命啦。我跟住就講：朝月，喺玉京城裏邊係咪仲匿埋好多閻羅門嘅人啊？全部滅咗佢啦，一個都唔好留。係尊。舒朝月好爽咁咪應咗啦，快速咁咪飆入咗黑夜之中，直頭好似一隻狸貓啊！我屈指一彈，幾縷元陽真火就飛咗出嚟，落咗喺地上邊嗰啲屍體度啦。一瞬間，嗰啲屍體就化為咗灰燼，夜風一吹，乜都冇晒。嗱，閻羅門呢啲咁嘅邪道妖人呢，專做啲傷天害理嘅事嘅，人人啊得而誅之啊！我就翻到咗風水齋，清理閻羅門殘餘嗰啲喺玉京城裏邊嘅人，就交俾舒朝月啦。剩低嗰啲都係流羅仔，我就唔驚啊！嗱，徐連第一時間就迎咗上嚟噃。徐連，吳雄已經死咗啦，你師兄師姐哋嗰啲仇幫你報咗啦。多謝大掌櫃。徐連就眼都紅晒咁啊，講多謝啦。嗱，吳雄已經死咗，佢嗰啲師兄師姐哋可以瞑目啦。冇過一陣，舒朝月都翻咗嚟噃，件事就俾佢搞掂咗啦，一個都冇留低啊。舒朝月佢呢陣面色啊有少少擔心咁啊講啦：主人，閻羅門調遣嘅玉京城已經全部滅晒，呢件事肯定會引起閻羅門嘅震怒，我估佢哋會派高手過嚟調查噶。嗱，佢嘅擔心呢，亦都係冇錯噶噃。如果真係遇到嗰個玄境高手啊，即係上次嗰個吳宗呢，咁就有啲棘手啦。上次遇到佢咪就係一個好案例啦。而我就好淡定噃，我就講：放心啦，我哋啲手腳咁乾淨，一時三刻佢哋唔會查到我哋呢度嘅。至於風水齋，佢哋唔係話嚟就嚟嘅。嗱，對於第二點，我係有住絕對嘅自信。風水齋曾經就係阿爺嘅地盤，係百家神師嘅地盤啊。閻羅門啊，雖然狂妄，但係佢哋都唔係傻仔嚟嘅，邊度會嚟百家神師嘅地盤度發爛渣呢？嗱，就算有啲咁嘅諗法，亦都唔敢啊明目張膽、亮明身份咁過嚟搞事嘅。而阿爺雖然已經係先逝，只不過佢縱橫風水玄門啊，一世人留低咗好多後手嘅。如果我真係到咗生死危機嘅關頭呢，我則會動用嗰啲後手。而見到我咁自信嘛，舒朝月亦都放心啦。傾咗幾句之後，佢就翻房瞓覺啦。好啦，嗱，嚟到玉京城嘅所有閻羅門嘅人，全部都失蹤啊！咁呢件事即係引起咗閻羅門嘅震怒，一班長老就喺度拗拗嘈啦。豈有此理！竟然咁同我哋閻羅門作對，佢哋真係嫌命長啊！冇錯。呢件事唔理係邊個做嘅都好，一定要佢哋冚家產。咪就係咯，恰我哋閻羅門冇人啊！馬上派高手去玉京城，無論點都要將嗰啲人炒出嚟。嗱，閻羅門嗰啲長老啊討論得好激烈咩？最近閻羅門就如日中天啊，勢力係越來越大，佢哋亦都自己膨脹咗起身啦。商討咗一番之後，佢哋都有咗結果啦噃。閻羅門嘅門主對住個法王吳宗就講啦：法王，今次要你帶隊去玉京城，一定要揾到兇手啊！絕對唔可以再丟架啦噃。嗱，上次呢，我當住吳宗嘅面將鬼曼羅就搶走咗啊，
令到佢翻到嚟受到咗嚴懲，佢就已經係谷住一肚氣噶啦。今次點都要戴罪立功啦喎！吳忠嘅信心十足咁樣講：請門主放心啦，今次我絕對會圓滿咁樣完成任務啊！嗱，好快啦，吳忠就帶住嗰啲精銳嘅手下就快速咁啊趕去到玉京城，果然係雷厲風行啊！鏡頭一轉，講翻呢邊，咁啊食完中午飯之後呢，徐連就有啲急咁啊問我啦噃。大掌櫃，之前你唔係話要考驗我咩？唔知幾時可以開始考驗啊？嘻嘻，時間就過咗2日，我對呢樣嘢呢就隻字不提啊，我就唔急啊，佢啊都係急到咩咁啦噃。我望住佢，擺咗下手就講啦，唔急唔急，凡事都淡定啲啊，等我諗好咗，我自然會揾你嘅啦。件事嘅真相啊，其實就係我根本就未諗好啊，點樣考驗佢，咁啊未諗好，梗係唔講住噶啦。如果我講得太簡單，咁啊實在有啲侮辱佢啦。但係如果我出條題就太難呢，我又擔心佢過唔到啊。我馬上就轉移話題就講，係咧，徐連，你知唔知道一種叫做三木蓮嘅草藥咁啊？有聽過啊。呢種三木蓮係生喺墳頭上面嘅青蓮嚟㗎，係一種邪門嘅藥物。不過我雖然聽講過，但呢種藥材我又唔知道喺邊度揾到。徐連就諗都唔諗就答我啦。只不過佢接住又擰下個頭，又繼續話噃。唔通你係想用三木蓮嚟做我個考核嘅項目？哦，唔係，唔係。我就係咁擰頭啦。嗱，搵三木蓮係需要研發嘅，可能係幾年，又或者係10幾年啊。咁如果用呢個嚟作為考核嘅項目呢，分分鐘佢走鬼咗出去又搵10幾年，咁我仲收佢做咩啊？於是我就求其講咗2句就打發咗佢走啦。冇過一陣，書朝月啊行咗入嚟啦。我接過咗個電話，跟住又問：清咸點啊？咩事啊嘛？伯克，我又遇到一件好棘手嘅嘢，希望你可以幫我啦。你講啊，慢慢講啊。琴晚我哋執行任務嘅時候，羅經武受少少傷，但唔知點解佢啱先仲一啲事都冇噶，但到咗晚黑就爆發咗啦。我哋啲人檢查過，話羅經武中嘅係蠱毒，而家都冇辦法解啊。你識唔識得解蠱毒啊？蠱毒？咁啦，你先將佢送嚟我呢度，我睇下有冇計啦。呢陣我都輕輕皺咗下眉啦。講到蠱毒，確實係有啲棘手。嗱，如果唔知道係咩蠱搞嘅鬼呢，咁你亂咁操作啊，好容易就會出人命啊！掛斷咗電話之後，我就沉思咗一嘢，跟住就講：朝月，你嗌徐連過嚟啊，我有啲嘢同佢講。好啦，徐連馬上就過咗嚟啦。我即刻就問徐連：你對蠱毒了解得幾多啊？徐連就諗都唔諗：回大掌櫃，喺白藥門嘅時候，我對蠱毒有幾深嘅研究嘅，大部分嘅蠱毒我都知，而且白藥門有一種好特殊嘅解蠱毒嘅辦法。我眼神一閃，係咁就得啦。你翻嚟休息啊，轉頭我就嗌你。跟住冇過一陣，趙清咸啊，佢用最快嘅速度啊，將羅經武送咗過嚟。而當佢見到徐連嗰陣呢，話佢個樣卻係就有啲疑惑噃。嗱，似乎佢每隔一段時間嚟我呢度呢，都會見多一個人啊。而再睇翻個羅經武啦，呢陣佢嘅狀態確實係有啲弊啊。佢成身開始發紫，仲要係咁喺度抽搐，好似係癲癇咁嘅樣。我就即刻對徐連講啦：徐連，將佢身上嘅蠱毒解咗佢啊！呢個就係對你嘅考核。好，大掌櫃請放心，我絕對可以通過考核噶。徐連則係一面自信咁啊應我啦，是因解蠱毒則係佢嘅強項。第123章。
徐連就將羅經武帶到去後院，跟住關起棟門，幫佢就解毒啦。等徐連走咗之後，趙清咸就問我啦嘛：喂，爸，嗰個徐連咩料啊？哦，佢啊喺外邊執嘅。趙清咸啊眼突突，係咁啊望住我啦。而見到佢咁嘅樣，我輕輕就咳咗一嘢，將件事就大概講咗一下。趙清咸即刻感嘆啦：唉，原來係咁，你呢個死仔運氣咁好嘅。隨即佢又係好古怪咁啊望住我講啦：我係覺得你啲桃花運幾唔錯，做乜撞親嘅都係女人，都未見過你撞過一個男人嘅。呢個見到我一面無語咁嘅樣，趙清咸就咳咳聲咁啊笑咗起身啦，仲要攬住個肚，嗱個樣呢，你都咪話仲幾可愛吧？隨即我就問啦：喂，我問你先啦，羅經武係點樣受傷啊？趙清咸即刻個樣就嚴肅咗起身啦，壓低把聲就講：係咁嘅。琴日我哋根據線索處理咗一單妖邪嘅事，本嚟好順利噶，但係點知喺關鍵嘅時候，有一個人原來係未死嘅，督咗羅經武一下，然之後就中咗招啦。嗱，聽佢嘅意思呢，之前嗰件事都只不過係一起好簡單嘅妖邪事件啫，冇啲咩值得深思嘅地方啊。唯一嘅遺憾就係羅經武係中咗招啦。我笑笑口就安慰趙清咸：清咸，放心啦，羅經武嘅傷你唔使太過擔心啊。徐連係北藥門最有天賦嘅弟子，呢啲咁嘅蠱毒難佢唔住啊。就算佢搞唔掂，都仲有我啊嘛，放心啦。趙清咸聽到，今次係徹底放心啦，個樣啊終於都有翻啲笑容啦嘛。跟住佢又係有啲擔心咁講嘛：爸，聽你咁講，即係因為徐連呢個人，你同閻羅門啲人起晒講，閻羅門啲人有仇必報嘅喎。今次佢哋呢邊選咗夫人又接兵，佢哋一定唔會就咁罷休嘅喎。放心啦，呢件事我有把握噶啦。接住我就同趙清咸就傾起咗閒偈啦。喺1個鐘頭之後，舒朝月就行咗過嚟就講：主人，徐連嗰邊有新情況，佢請你過去睇一下。我眼神一閃，即刻就起身就去到咗後院。徐連見到我就話啦：大掌櫃，我已經查出佢中嘅係咩蠱啦。今晚咁啱係月圓之夜，喺月圓之時，我一定可以將蠱攞出嚟嘅。講完，佢又有啲遲疑咁啊，接住講啦噃。不過大掌櫃啊，我想問下呢個蠱係邊個落噶？養呢隻蠱嘅人應該唔簡單。吓？點樣個唔簡單法啊？呢隻蠱有一個好靚嘅名，叫做月仙蠱。我曾經喺百藥門嘅典籍度睇過，月仙蠱喺上古嘅時候已經係消失咗個蠱蟲，極其嘅珍貴，而且價值仲好高添。係咩？有啲咁嘅事？價值高到去邊啊？成熟嘅月仙蠱力量好強大㗎，聽講係唔差過一個元境嘅高手。唔係啊嘛，咁犀利？聽到呢度，我啲聲音都提高咗幾個分貝啊！嗱，一隻蠱蟲嘅實力，居然就唔亞於一個元境嘅高手，呢個確實係好犀利噃，價值肯定係好高啊！頂啦！我諗咗一諗，跟住就問：咁羅經武體內嘅嗰隻月仙蠱成熟咗未啊？嘿，你都咪話，我呢一句一問出嚟啫，我都覺得自己啊傻更更咁啊，問啲咁嘅嘢。如果成熟咗啊，咁佢咪即係等於一個元境嘅高手？羅經武一早就瓜咗老襯啦。果然啊，徐連就擰下個頭就講：我睇呢隻月仙蠱係冇成熟噶，而且佢啲血脈亦都唔純正，仲發生過好多嘅變異。聽完我就岌咗下頭，而見到徐連佢欲言又止咁嘅樣，我就講啦：點啊？有啲咩直接講啊？係啦，對住我都仲要收收埋埋。徐連啊，深吸咗一啖氣，咁先至慢慢講。
大掌櫃，根據百藥門嘅典籍記載，月仙股好早嘅時候已經消失咗，而家竟然出現咗呢隻血脈不純嘅月仙股，所以我先至懷疑養呢隻蠱蟲嘅人手入面應該係有一隻純正血脈嘅月仙股嘅。如果唔係嘅話，佢冇可能培養出血脈唔純嘅月仙股。聽完，我即刻就明白咗徐蓮嘅意思啦。我眼神一閃，笑笑口就講：徐蓮，你嘅呢個發言對我好有幫助啊！嗱，我依家呢馬上去查，一定要將嗰隻純正嘅月仙股揾出嚟。嘿，可以媲美玄境高手嘅月仙股，呢個確實係件寶貝喎。如果可以將佢掌控喺我嘅手上啊，無疑就會幫我添加咗一個好大嘅助力。我就嚟到咗客廳，馬上去對趙清咸就問啦：清咸，嚟，我問你，對羅經武落蠱嘅嗰條友死得未啊？趙清咸就有啲遺憾咁啊，岌咗下頭，示意嗰個人已經瓜咗老襯啦。佢見到我咁嘅樣，即刻就問啦：伯客，你揾嗰啲人做咩啊？唔通嗰啲蠱蟲有問題？呢樣嘢一時三刻講唔清啊，等我查清咗之後，就慢慢同你講啦。嗱喂，老老實實啦，琴日嗰單嘢對面有冇人未死先？仲有3個未死㗎，而家壓喺捉妖師嘅監倉度。你有嘢想問佢哋？咁啊得啦，我確實有嘢要問佢哋，可唔可以俾我見下嗰3條友啊？人哋梗唔得啦，你就一定得。我而家聯繫組長嚟安排。嗱，呢樣嘢趙清咸呢，馬上就應承啦。佢即刻就打電話俾佢哋嘅組長元慶啊，嚟溝通呢件事。冇過一陣，趙清咸就搞掂咗啦。已經搞掂晒啦。嗰3個人喺監倉度，等陣就會出嚟，你直接過嚟就得啦。好，事不宜遲，我哋依家就過去啦。趙月，睇住個檔口，我同清咸要出去一趟啊。清咸，有徐蓮喺呢度，羅經武身上嘅蠱毒今晚就解得開。我依家就同你去京都一趟啊！我有啲好緊要嘅嘢要問下嗰3條友。趙清咸咪即刻岌頭啦，馬上我哋就一齊坐飛機就去京都。捉妖師嘅大本營就喺京都啦，而嗰3個人亦都關咗喺京都嘅天牢裏邊。等我哋到咗京都嗰陣，嗰3條友已經係從天牢裏邊提咗出嚟，我一過去就可以直接審問噶啦。安排好見面嘅地點就喺捉妖師嘅一處據點嗰度。冇過一陣，我就見到嗰3條友啦嘛，係2男1女。嗱，捉妖師啲人從個房裏邊褪咗出去啦，裏邊淨係得翻我同趙清咸喺度。嗰3隻嘢係從天牢裏邊提出嚟嘅，已經係奄奄一息，準備死咁嘅樣啦嘛。我就即刻問講，仲有冇琴日落蠱嗰個人更加多嘅信息？嗰3條友好勉強咁啊，岳高個頭就望咗我一眼，一個二個都冇出聲嘛。跟住幼師啊耷翻低個頭啦。趙清咸啊嬲啊，一句就喝咗埋去。你哋係咪有屎忽痕啊？聽唔到問你哋問題啊？嗰3隻嘢啊死蛇爛鱔咁啊講，該講嘅，我哋琴日都講晒啦，冇咩好講噶啦。趙清咸眉頭一戚，準備喐手噶啦，一嘢就俾我撳住。嗱，我就冇時間就嘥喺佢哋3個人嘅身上啊！馬上就攞出咗3道黃符，一人就拍咗一道，直接將佢哋嘅魂魄就控制咗起身啦。你哋3隻嘢，老老實實同我講，對於落蠱嗰條友，知道幾多就講幾多。第124章。嗱，控制魂魄嘅就係一種好重嘅手段啦，基本上俾人用咗呢，嗰條友就廢咗噶啦噃。而呢種手段我就唔會輕易咁用嘅，嗰3條友啊梗係擋唔住啦，全部就老實交代晒出嚟，全部都係我想知道嘅信息。聽完佢哋3個交代，趙清咸啊聽到吹鬚碌眼，直頭啊想殺咗佢哋噃。是因嗰3條友啱先講嘅嘢呢，
就係之前佢哋點審都審唔出嘅嘢啦。根據佢哋三個嘅交代，使用蠱蟲嘅嗰條友啊叫劉紅，而劉紅都仲有一個師傅噶噃，就叫梅山婆婆啦。一個人啊住喺大山裏邊啊，嗰個劉紅嘅蠱術就係佢梅山婆婆就教佢噶啦。聽完我就笑啦。嗱，如果徐蓮講得冇錯呢，嗰隻純正嘅月仙蠱就係喺嗰個梅山婆婆嘅身上，我要去搶咗佢過嚟至得。梅山婆婆係嘛，就係你啦。好啦，咁啊從嗰三條友嘅嘴裏邊啊得知噃，嗰個梅山婆婆亦都唔係啲咩好人。咁既然係咁啦，搶佢嘅月仙蠱，我就冇咩心理負擔啊。趙清咸聽到我話要去揾嗰個梅山婆婆啦，佢亦都好興奮啊，係咁啊憂憂嘈話要同我一齊去噃。我見到佢咁嘅樣，我就講啦：喂，大小姐啊，我去揾嗰隻老嘢係去搶嘢啊，唔係去玩啊！你喺呢度覺得好地地唔爽咩？唔爽，我就係想同你哋一齊去玩。趙清咸就擘住對大眼就望住我啦，話你都咪話。佢個樣其實都幾正啊，皮膚都幾白，我就係咁一路望住佢，同佢就嚟咗個目光對視啊！佢趙清咸俾我望下望下，竟然係有啲怕醜噃，面都紅晒，我即刻就移開啲目光啦，乾咳咗一嘢就講：係咁嘅，一路之上，我哋兩個孤男寡女，你就唔驚發生啲咩事嘅咩？哼，驚條鐵咩？你係白客啊嘛？阿咋，隻靚妹就拍住個心口啊，話唔驚嘛，我就好無奈啦。唉，好啦好啦，咁啊，既然你想去啦，嗱，都唔係唔得，只不過一路上你要聽我嘅安排噶。放心啦，我一定會嘅。你等我一陣間吓，我去換套衫先。嘿，趙清咸啊，開心到成個彈起身咁滯。好啦，嗱就係咁。半個鐘頭之後，我哋就出發啦。趙清咸就喺呢短短嘅時間裏邊，翻去沖咗個涼，換咗套衫，幫自己就化咗個淡妝，都幾精神幹練嘅。咁喺去機場嘅路上呢，佢就笑到啊見牙唔見眼啊，一路都未消失過啲笑容。我就問啦：喂，做咩啫？使唔使咁開心啊？我哋又唔係去旅遊，梗係開心啦！今次係我哋兩個第一次單獨一齊喎。我笑咗一笑，冇講嘢啦，攤咗喺個副駕嗰度就眯埋眼。過咗一陣，趙清咸就細細聲咁問嘛：喂，伯夏，你其實係中意啲咩類型嘅女仔啊？我擰住面望住佢，哇！見到佢啊，成面都紅卜卜噶，我就講啦：呢個啊，我暫時都未諗過噶。咩暫時冇嗰個諗法啊？古人都有話啦，窈窕淑女，君子好逑。只要你係個正常嘅男人，都會有嗰種諗法啩。見到我哋一面無語，趙清咸就咳咳聲咁笑咗起身啦。係啊，呢隻靚妹啊，係咪即係話我唔係正常嘅男人啊？我就講啦，你隻靚妹啊，話俾你知啦。嗱，我修煉嘅係百家嘅風水法訣。根據口訣要求呢，喺進入法師之前，元陽係唔可以泄嘅。如果唔係，我後邊嘅境界就會有缺陷噶啦。你話我會唔會為咗一時嘅爽快去做啲損害我成世嘅嘢啊？嗱，哦，原來係咁，我明啦。我就心諗啦，你係咪真係明噶？嗱，其實對於我另一半道侶，我係有個諗法嘅。首先，肯定就係要志同道合至得啦，唔可以啊，淨係得個花樽咁啊擺喺度啊。如果唔係，我要嚟做咩呢？而喺品性方面，亦都唔可以有問題吧。最尾咁啊，梗係窈窕淑女啊，君子好逑啦。好啦，嗱，去到半夜呢，我哋就嚟到咗梅山老老所在嘅嗰座大山外圍。嗰座山就好大噶噃，只不過望落，就算係夜晚入山，嗰啲山路都唔會好難行嘅啫。只不過我都仲係提議啦，今晚就喺外圍嗰度休息一晚，聽日天光先至入山啊。對此，趙清咸就肯定冇意見啦。
喳喳林啊整咗堆火，燒咗一啲野味就喺我身邊吔完啊瞓着咗啦。我望住佢，一啲防備心都冇噶喎，我就好無奈咁啊擰咗下頭啦，喺個火堆旁邊啊坐鬼咗一晚。天光之後，趙清咸就醒咗啦，伸咗個懶腰，打咗個喊路，就好滿足咁嘅樣。我瞥鬼咗佢一眼，就擰轉身啦。趙清咸耷低個頭望住自己個心口，嘿，十一聲嘅面都紅埋。嗱，琴晚呢，佢擰下擰下咁瞓啊，心口嗰粒紐啊俾佢整甩咗噃。我就講啦，唉，瞓醒啊！刀姐傳咗消息過嚟啊，琴晚羅經武體內嗰隻蠱蟲攞出嚟啦，朝早佢就醒咗啦，冇事啊。哇，嗰個徐連真係有啲料到喎，捉妖師咁多人都搞唔掂，佢是是但但咁就搞掂咗啦。呢種人才一定要留喺手上啊，將來肯定用得着。使乜講？徐連作用都好大噶，睇唔出佢都幾犀利噶。嗱，老實講啦，今次如果唔係徐連啊認出咗隻月仙蠱，我仲真係認佢唔出噃。咁樣嘅話呢，我就會錯過一場機緣。咁啊，簡單咁吔咗啲嘢呢，我哋就向個大山嘅深處就趕咗過去。一路行我就一路提醒清咸啊，嗱，你記住噃。嗰個梅山婆婆就擅長用蠱蟲啊，一陣間見到佢要小心啲，速戰速決，唔好俾佢有用蠱蟲嘅機會啊！哼哼，蠱蟲傷人嘅速度啊，真係好快噶嘛，等到你都仲未察覺，你就會中招噶啦。所以對於呢樣嘢，我都有啲忌憚。3個鐘頭之後，我哋就趕到咗大山嘅深處啦。喺一片密林之中，就發現咗幾間木屋。木屋前邊都仲晾住啲衫噶噃，我同趙清咸啊肯定冇貿然啊入去啦，喺個樹林嗰度就潛伏咗落嚟。我攞出咗一道黃符，十指飛舞啊，快速咁啊將手上邊張黃符啊接成咗一隻紙雀，嘿，跟住我對住隻紙雀吹咗一啖氣，念咗一句咒語，隻紙雀震咗下對翼，馬上啊飛向咗木屋嗰邊啦。我又攞出咗個八卦鏡。喺個八卦鏡上邊，馬上就見到嗰隻紙雀嘅飛行軌跡，好快啊！隻紙雀就落入咗木屋之中。紙雀將佢睇到嘅嘢呢，全部都顯化喺個八卦鏡上邊。嗱，咁樣一嚟啊，我就唔使靠近去查探屋裏邊嘅情況啦。喺個木屋裏邊有一鋪床啊，床上邊啊瞓住一個白衣婆，白衣婆就冚住一張好厚嘅被啦，面色啊有啲差吓。好似病咗咁啊！我就笑啦。嗱，如果可以用最簡單、最輕鬆嘅方法就捉住呢個梅山婆婆呢，咁啊最好啦。而且依家望落，佢好似啊病咗喎，簡直就係天助我也。我攞出一道黃紙，跟住吉穿咗隻手指，喺張黃紙上邊就畫咗一道符籙，跟住將佢接成咗一把長劍咁嘅樣。我意念一動，指尖就升出咗一道元陽真火。燒着咗嗰張黃符啦，黃符化為咗灰燼之後，升出咗一股青煙啊！青煙就匯聚成咗一把法劍，漂浮喺我面前啦。天地法劍，除邪滅妖，急急如律令，去啦！咒語一念完，青煙匯聚而成嘅法劍就快速咁啊飛向咗木屋嗰邊。